我記得我個仔出世1年左右啦，嗰一年咧就係好辛苦，每一樣嘢都做得唔好，又唔可以去維持間 yoga studio，又唔可以做到一個好嘅媽媽。作為老師嘅我係完全感覺唔到一個安穩嘅地方，不如我唔做啦。Hello， 大家好啊，好耐都冇 update 到大家啦，因為最近咧先至有少少嘅時間啫。喺過去嘅個幾月咧，我就喺上環度咧就開咗自己嘅第4間 yoga studio 啦，亦都將會係我嘅最後一間 yoga studio 啦。其實呢一個決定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因為我曾經係諗過放棄，甚至乎係想睇下有冇第二啲行業係適合自己多啲嘅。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下一路以嚟嘅心路歷程啦。可能好多人都唔知道我係幾時開始教瑜伽嘅。我就係從2013年咧就開始去學瑜伽啦。年半左右啦，大概係2014年尾到去2015年左右咧就考咗第一個瑜伽牌啦。嗰陣時咧考咗個牌之後咧都未敢出嚟教嘅，因為覺得自己好似仲未夠料咁樣啦，驚誤人子弟啊。係好偶然嘅一個機會之下咧，就同朋友一齊夾份咧去教一堂咧，就可能一人教20分鐘咁樣啦。先至覺得好似自己其實都可能可以教下喎，咁先至開始咧慢慢去開班啦。一開始嘅時候咧，我係租運動場啦，香港九龍新界其實我都走勻晒㗎啦。總之邊個地方有場咧，我就 book 啦。因為你知香港嘅運動場咧，其實係好難 book 㗎。你要朝頭早咧早過7點鐘去開嗰個 system 啦，然後就同人去爭位嘅。然後咧一爭咧就要爭10日之後㗎啦。即係如果你諗住想 book，即係你今日想 book 聽日嘅話咧，其實係冇乜可能係可以 book 到嗰啲靚嘅一啲嘅地方咧，因為好平㗎嘛。所以就曾經係過一段咁樣嘅生活啦。但好彩咧，就時間都比較短暫。我就儲到自己嘅學生咧，係可以 afford 到咧去俾一啲比較細嘅 studio 啦，真係有鏡啊，有晒啲 props 啊，唔使自己孭住咁多嘢去嘅。就係喺九龍同埋喺中環又有啦，銅鑼灣又有咁樣。然後慢慢咧自己再 build up 得多啲嘅學生嘅時候咧，就將全部咧就撥咗去中上環區啦。跟住咧就喺2017年底咧就開咗自己第一間嘅 yoga studio 嘅。我第一間嘅 yoga studio 咧就係喺雲咸街。係都幾高㗎，你要行好長嘅樓梯咧先至去到啊！好多學生咧都哇上到嚟之後咧，身水身汗已經 warm up 咗啦咁。但係當初係我諗到而家我都係最 proud of 呢一個嘅 yoga studio 咯，因為應該冇人好似我咁蠢，會抌咁多錢落去做呢一件事。好彩嗰陣時咧就有 partner 啦，去投資呢一個project 啦。大家都好似我咁天真咁去相信呢個行業係會發光發亮啦。喺雲咸街啦，一入門口咧就見到係好大塊嘅玻璃啦，全層都係我哋嘅。我哋咧除咗有2間瑜伽房之外咧，出邊嘅廳咧仲係一間 coffee shop 嚟嘅，男女嘅 changing room 啦，女嘅有成7個 shower 啦，男嘅都有2個 shower 嘅。當時咧就覺得哇好豪華。好彩咧，我哋都係承接咗上手嘅裝修咧，所以就唔係真係要幾百萬咁樣去裝修啦。但係啲 props 我哋都好抌本，全部都係用名牌啦，即係過去自己學瑜伽嘅時候覺得好用嘅就係沿用於佢哋啦，即係好似一個 yoga dream 咁樣，就係自己朝頭早 practice 完之後就翻去個 studio 度喺 coffee shop 就嗌個杯咖啡，食個 avocado toast，
即係一個好理想嘅一個生活啦。當初嘅我咧係連 Excel 都唔識得用啊，即係我話我係一個識煮嘢嘅廚師，但係我絕對唔係一個生意人啦。所有嘢咧都要從頭學啦，尤其是咧喺香港做生意開公司嘅呢一 part 咧，係要比較多時間去學啦，同埋比較繁複嘅。我覺得其實香港咧並唔係 welcome 中小企去發展，有錢嘅公司、大公司就係中小企，其實唔係好 welcome。咁每一年咧都要 renew BR 啦，跟住要填 NAR1 啦，要報稅啦，要揾人做 audit 啦。即係呢啲林林審審啊，做 bookkeep 啦咁，即係林林審審嘅嘢咧，其實 for 小型公司咧，如果係 one man band 嘅話咧，係好辛苦啊。咁但係當時嘅我係後生啦，好有憧憬啦，好有 passion 啦，即係可惜好景不常啦，跟住好快咧就遇上社會運動啦，然後再加上 Covid 啦，咁我哋 lock down 咗成180幾日啦，好似多過180幾日㗎。咁喺呢段期間咧，係捱得好辛苦啦。我哋變咗完全 afford 唔到個租金啦，喺個黃金嘅地段度，每個月嘅開支要成廿幾萬，一間 yoga studio 要廿幾萬嘅開支，真係嚇死人，以為自己係 pure， 好蠢啊！回想翻起，我真係覺得，如果俾我再嚟多一次嘅話，我係絕對唔會揾一個咁貴嘅地方交咁多租。即係做埋咧，真係淨係去交個租㗎咋。咁然後喺冇辦法之下咧，我哋就搬咗去細一半嘅地方啦，成個 scale 細一半嘅，冇咗個 coffee shop 啦。咁由2000尺就縮咗水去1000尺咁樣啦，都依然喺中環嘅，就搬咗去荷里活道啦。咁一路咧就由雲咸街向前行啦，見到大館啦，再行過少少啦，就係我嘅第二間 yoga studio 啦。咁雖然咧成個 scale 細咗一半啦，但係依然都可以維持到我最中意嘅大玻璃。細咗，但係有嘅都仲喺度嘅，仲係舒服嘅一個地方啦。但我記得咧，我搬去呢度嘅時候咧，其實都仲係 lock down 緊啦，可以開翻1個月，然後又要再 close 1個月咁樣。咁喺嗰個地方咧，大概係3年幾左右啦。咁其實咧喺政府話俾我哋開翻嘅時候咧，好似曾經好咗一段嘅時間啦。咁喺嗰段時間咧，咁我就開咗第3個 yoga studio 啦，就喺沙田石門啦。咁就叫做有2個 branch 咁樣嘅。咁當時咧，咁我就夾咗係從我即係 teacher training 去畢業嘅學生，就一齊去沙田開啦。咁諗住係即係投資兼係大家去試下啊，究竟佢哋中意嘅瑜伽可唔可以成為佢哋嘅事業啊？但係都可能自己比較短視啦，而且個計劃都係唔周詳啦。咁成件事咧都係非常之吃力嘅。咁雖然成個 scale 咧係細咗一半啦，但係其實1個月嘅開支都要10萬蚊。咁係非常之辛苦咧，先至係可以交到租同埋出糧俾老師啊。我記得我個仔出世1年左右啦，咁嗰一年咧就係好辛苦。嗰年我自己咧教咗2個 training 啊，幾個 workshop 啊，再加一啲2個鐘頭嘅 practice 咧，大概嗰年係嗰個收入咧係大概又可以賺到100萬咧，都唔夠去冚個租金同埋俾老師。咁嗰陣時咧，我個仔咧係已經開始咧，我翻嚟同埋出門口嘅時候咧，都唔會好開心、好喜悅或者有啲咩感覺。咁喺嗰個時間，我就覺得其實我唔可以再係咁樣，因為我實在花太多嘅時間係 maintain 一間 yoga studio，而我自己係開始覺得好攰，每一樣嘢都做得唔好，又唔可以去維持間 yoga studio，又唔可以做到一個好嘅媽媽嘅角色咁樣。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啦，咁我就決定暫停中環呢一間鋪啦，咁只係將啲堂咧就
搬咗去其他嘅 studio 租場教，就唔係自己咧 own 一間地方咁樣啦。咁但係沙田咧就依然係繼續嘅。咁因為我當時都仲有2個 partner 啦。咁然後咧，我嘅兩個 partner 咧就相繼地退出啦，一個又要移民啦，一個要照顧屋企啦，咁變咗個重擔又去翻我自己身上。所以嗰陣時咧，我係真係有諗過，其實不如我唔做啦，即係可能純粹係興趣咁樣，或者自己 explore 下第二啲行業。唔使咁辛苦又揾唔到錢，因為其實咧成個模式咧係變咗好多咧。由一開始咧開嘅時候咧係可能月費啦，可能1個月啊、3個月啊、半年至1年嘅年費咁樣啦，任玩任上堂咁。然後後尾咧就即係 lock down。全部人嘅生活嘅習慣咧都改變咗啦，再加上呢行有好多負面嘅新聞啦，我哋由月費就變咗係 by package 咁樣啦，可能係10堂、20堂、30堂啦咁大家都 flexible 啲啦，咁你上幾多堂就扣幾多堂，咁然後再加上咧個經濟越嚟越差啦。咁 studio 為咗生存，好多時候都要減價，一堂可能係有一啲 studio 咧係要少過100蚊咁樣去上啦。咁成個環境咧係好 toxic 啊，係一個好唔健康嘅一個環境啦。咁老師係好辛苦，都可能賺唔到佢嘅收入。然後學生因為佢俾咁少錢去上堂咧，根本就即係 maintain唔到一個課堂去開啊！咁變相你一個課堂最少可能要2個學生、4個學生先至可以開堂，咁變咗嗰個學生佢唔可以每一次都可以上到堂，咁自然佢就冇咗個興趣啊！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惡性嘅循環嚟嘅，即係變咗喺經營嗰方面咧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作為老師嘅我係完全感覺唔到一個安穩嘅地方教我想要嘅嘢啦。慢慢地，我覺得我自己嘅 passion 係越嚟越少，完全冇咗以前嘅個團火。所以曾經我的而且確係諗過係唔教啦。我好記得我喺教 teacher training 嘅時候咧，我都會同我嘅學生講，你唔需要擔心你嘅學生係少過隔離嘅嗰個老師，亦都唔需要係唔開心你嘅學生上完你嘅堂之後走咗去第2個老師度上堂。只要你係真心真意去教，你將你嘅知識去教俾你嘅學生，而你都好肯定你嘅知識係正確嘅，而你無私咁樣去教嘅時候，啲學生自然係會翻嚟去揾你。然後喺我受傷之前咧，有個學生突然之間同我講，佢話 Miss 其實你唔使咁體貼。唔需要整到個地方好靚啊，一定要有 shower， 一定要有廁所啊，用晒全部好靚嘅 props 啊。其實有塊鏡有張席就可以㗎啦。你就返你自己先啦。咁嗰陣時我就覺得，係喺咁多年嚟嘅創業，我係漸漸地冇咗自己。因為太多嘅擔心令我冇辦法可以安穩，即係擔心今個月交唔交到租，出唔出到糧俾老師。呢啲嘅擔心令到我有好大嘅壓力啊！當我自己受傷之後，我冇辦法唔可以即係放慢啲自己嘅腳步啦，亦都俾咗時間我去諗究竟我想點樣去做咧。咁就係呢一個嘅思考嘅過程啦，咁再加上出去租場多嘅經驗啦，去留意到而家嘅模式啦。咁喺過去嘅咁耐嘅時間啦，6、7年嘅時間啦，都係自己去開一間 studio 啦，咁係用自己嘅模式啦。其實唔知道周邊嘅發展係點樣嘅。好老實講，你問我話你知唔知呢一間 yoga studio 喺邊度啊？或者你知唔知呢個老師係邊個？我係真係冇去留意，咁就變咗而家咧，我就多咗時間去租場嘅時候去留意人哋嘅運作啦。
租金啦、裝修啦、用嘅 props 啦咁，就發現自己原來係井底之蛙到爆。咁今次都係想賭最後一次，就係想將自己觀察嘅嘢咧去應用多一次啦。咁如果咧今次都失敗嘅話，咁我就真係唔會再開 yoga studio 咯。啱啱簽咗約啊，就係呢個嘅上環孖沙街低層嘅一個地方。咁有兩邊嘅牆咧，都係全部都係窗嚟嘅。咁但係咧就全部都係磨砂啦，咁所以就要將佢哋變咗做清鏡啦。咁仲有間房咧要拆嘅。咁其實咧都四四方方，應該都幾實用嘅。咁入邊咧就仲有兩個廁所添。咁我打算咧就將一個廁所咧就改咗做沖涼啦，咁就變咗一個廁所一個沖涼嘅。仲有好多嘢未做啊，但係啲窗已經換晒清鏡啦，然後鋪咗地板啦。整咗啲路軌啦，整咗啲燈啦，即刻個空間感啊，好似好大咁樣。然後咧就個門啦，跟住咧就有得沖涼。由於已經真係冇晒錢嘅關係，所以好多嘢咧都要自己落手落腳去做啦。例如係喺呢啲牆上面咧黐啲假石嘅裝飾啦，因為呢幅牆咧其實都修補過幾次之後咧，都仲係會有漏水嘅風險，所以我索性貼住佢，咁就見唔到佢啦。咁另外咧，就想喺呢一幅主力牆度咧，就貼一個 chakra 啦。咁係一個好大嘅圖案嚟嘅。咁好彩咧，有外援嘅幫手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都唔知做到何年何月先至可以完成㗎。即係都明白一分錢就一分貨，自己做咧就硬係有好多瑕疵同埋好多阻滯嘅。不過就為表示誠意，呢一幅就係我親手親力親為去完成嘅一個作品啦。歡迎參觀我嘅新 studio。咁四四方方咁都幾實用㗎。我估計咧，最多開晒全部房咧，應該可以放到18個人左右嘅。咁就有 locker 啦，咁入邊咧係少少嘅 changing room 啦，有得掛下衫，咁仲有一個廁所啦。好新淨，乜都未放，唔知放咩好。咁仲有一個沖涼嘅，真係全部嘢都係自己去落手落腳去做啊！由揾地方啦、裝修啦，自己又落手落腳去裝修，所有嘅 props，所有嘅嘢自己去訂啦。之後嗰4年我就喺上環啦，得閒過嚟探下我啦。咁喺呢段時間入邊啦，除咗係放慢腳步啦，留意到身邊成個嘅行情啦嘅改變啦，咁就決定啦，上環就只係我自己一個人去做老師啦。咁我其實都唔會教好多堂啦，因為我嘅重心而家係都想放翻喺屋企啦。咁個仔越嚟越大啦，咁想陪佢多啲啦，到佢唔肯俾我陪啦。咁剩餘嘅空檔嘅時間咧，個 studio 就租出去俾人啦。咁盡量咧就係想將自己擔心嘅嘢、要照顧嘢咧，係縮到去最細啦。我覺得呢幾年我實在冇照顧好自己，我想照顧好自己先。
亦都係做好一個媽媽、做好一個妻子嘅角色。咁我就淨係 focus 擔心交唔交到租，減少去擔心個老師有冇人上堂啊？點樣可以幫個老師多啲學生上堂啊？出唔出到糧俾老師啊？咁呢啲嘅擔心咧，暫時我就想唞下啦。咁上環呢個地方就好似係一個我成長嘅一個見證一樣。由一開始好 fancy 雲咸街嘅第一間鋪頭2000幾尺，到去搬細咗啦，咁依然咧仲係好有傲氣咁樣咧，就係呢個嘅荷里活道啦。咁繼而咧，仲要開埋第二個 branch 係喺沙田咁樣。咁到去而家咧，就係好似係一個過程係沉澱啦、斷捨離啦。我而家就喺上環呢度咁樸實沉實好多啦。咁其實我一路以嚟咧都好感恩，係無論我喺乜嘢嘅 status 嘅時候啦，我都遇到唔同嘅人，佢願意去同我一齊去瘋狂啦，願意去相信我啦，亦都係去繼續係幫我去留喺呢一個創業之路咯。而我唔係討厭咗瑜伽，真係轉咗行啦。咁希望今次咧就交咗咁多年嘅學費啦，亦都吸取咗咁多嘅教訓啦，而我係可以繼續將 The Practice 係承傳落去啦。咁希望呢個唔係真係我最後一間 Yoga Studio 咯。